直頭嬲添啊，總之好嬲，好心傷啊！因為我住咗咁耐都未見過咁誇張啊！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好牽動到成個社會，包括我自己嘅情緒嘅。因為始終香港都好少發生呢啲咁大規模嘅災難，同埋我覺得災民或者係而家嘅死者都係好慘嘅，死於呢件事上邊。佢哋冇咗佢嘅家園啦，又或者佢哋要面對嚟緊嘅生活啦。咁我都覺得獻花呢個行動係可以表達到我對佢哋嘅關懷咁樣咯。我相信每一個人即係唔係喺場外見到，喺場外見到都會覺得點解會咁樣啊，或者係發生咗咁大件事。即係政府可以盡早成立呢個獨立嘅調查委員會啦，早日可以還到公道俾死者啦，又或者係依家幸存嘅居民咁樣嘅。咁過往我哋社會發生好多事，天災人禍都有，都係缺乏獨立調查嘅，又或者有啲可能講下，大家都冇咗件事咁樣。所以我覺得趁大家個記憶仲係猶新嘅時候，應該快啲去做呢樣嘢，唔好等啲證據冇咗之後先至嚟開始話做咁樣，就真係可以俾到一個真正嘅公道俾幸存同埋死咗嘅居民咁樣。對比起琴日、前日呢兩日嘅兄弟，即係做到嘅可能好少啦，但係即係自己會有一種可能，即係可能未必幫，即係未必好似佢哋咁幫得到手，但係即係我自己都需要評估一下。To pay our respect to those we lost in Taipo Wang Fu village. I dedicate the 40% Diana uncle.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係非常感謝所有參與我哋今次救援工作嘅人士。即係保重咯，係啊！希望佢哋可以盡快適應到新嘅生活啦。我都相信佢哋應該短期內都未必可以再翻嚟住嘅。同埋希望有屋企人或者朋友喺呢場火裏邊死咗嘅一啲嘅人啦，佢哋都可以盡快走出陰霾。